OK，歡迎大家。咁今日咧，我哋繼續 Form One，我哋就英文啊12月嘅第二堂，歡迎大家。咁當然啦，今日都會同大家繼續就係去準備你嘅大考嘅，知唔知道啊？OK，好。今日阿寶寶，今日咧會同大家做咧，就會係我哋呢份嘅試卷攞翻出嚟先。咁我上堂派咗俾大家㗎，記唔記得？每一堂都俾帶翻夾住咗翻嚟，我哋上堂嘅，係咪？好，咁就嚟啦。上一堂咧同大家做咗我哋嘅 Part One、Part Two Grammar，有冇印象？生字做咗 Part Two 嘅，係咪？咁今日啦一樣啦，我哋會做啲咩嘢咧？直接嚟去後面我哋嘅 Grammar Part Three，拎出嚟咯喎，Grammar 嘅 Part Three 啊嚇。好啦，審個題先，全班同學一齊望一望 Part Three 呢個位置係做啲咩嘅東西？嗯。佢就話咧，You are interviewing a member of the astronomy club for the podcast。學生字啦，而家你就咧去訪問緊一個咩咧？天文學會嘅成員啊，寫低佢啦，天文學會 astronomy club。好啦，咁咩事吓？唔記得帶筆啊？我同學仔知啊，有冇同學仔支筆俾佢啊？可以誒係啦，邊個都好啦，求其借支筆俾佢啦。係啦，咁咧，然後咧，而家就叫你咧去用完成呢一個嘅訪問嘅稿件啦，就係、去將下面嗰個嘅選項橫線間低佢，同埋就係要用一個 WH question 去完成我哋嗰個嘅問句。咁即係換言之，如果係橫線，唔係如果呢啲咁樣嘅就 underline 咗佢，如果係成條嘅就要填咩落去啊？WH questions 係咪有明？有得揀就揀，冇得揀就填 WH。WH 嘅問句，大家今次上學期考試考唔考啊？中一，例如 what 乜乜啊，when 乜乜乜嗰啲有冇印象啊？How 啊，who 嗰啲啊，係咪？好啦，咁嚟到話呢個位置同我望望啦。下面一共有8條題目嘅，咁8條裏面咧有3條題目就係要你自己寫嗰個嘅WH questions，其餘嗰啲咧都係選擇題嘅啫。O.K. 好，咁啊開始啦喎，各位留意翻啊嚇，啲生字嗰啲嘅詞嗰啲嘅字頻率啦、經常啦、常常啦、很少啊，定係永遠嗰啲啦，係咪啊？O.K. 好，開始做啦，4分鐘。
好啦，攞支紅筆出嚟對咯喎，識唔識做啊？呢個課題，學校考唔考啊？重溫一次啦喎，各位好唔好？我哋有個嘅即係程度嘅係咪啊？最常做嘅，我哋永遠都會做嘅，嗰個係叫咩字啊？即係頻率啊，時間頻率最常最永遠都做嘅嗰個叫咩字？Always 唔做嗰個 never 好啦，咁然後都即係都常常做嘅喎，嗰個叫咩字啊？嗯，sometimes 中間仲有個字喺度，often 先到 sometimes，跟住然後仲有個咩字喺度啊？seldom 之後最後就係 never 係啦，記唔記得？OK，好啦，咁嚟啦，睇睇啦。Welcome to my podcast. Today I'm interviewing Chris Wong from the Astronomy Club. Welcome, Chris. Thank you for having me. 即係咁就邀請我啦。The first question is, how did you become interested in stars and space？你當初點解會對呢個嘅星球同埋對太空有興趣咧？That's easy. My mom and dad love looking at the stars. 爹哋媽咪都中意觀星。At weekends, we 乜嘢 go out to look at the stars together。咁所以啦，一定係邊一個選擇啊？係 often 咧定 seldom 啊？often 啦，中意啊嘛，係咪啊？OK。Now it's not easy to see stars in Kowloon. At least I 乜嘢 see Andy 啊？唔容易睇到㗎。咁起碼我都係點樣啊？係啦，seldom see Andy，好少可見到㗎啦。Even on a clear night。So 好啦，嚟啦喎。我點知道問咩嘢無啦啦？教大家嘅咯喎，呢啲題目。你點知發問乜嘢？你就首先同我偷睇下面嘅咩嘢啊？Hello，問多次，你點知道發問啲乜嘢？你就要同我偷睇下面嘅乜嘢啊？偷睇下面嘅回應咯，係咪啊？咁喺下面係話乜嘢啊？I 乜嘢 go stargazing in 西空？咦？咁先至推斷翻上面，佢係想問緊乜嘢嘢啊？佢去邊？How often 啊？唔係喎，知唔知咩叫西空啊？各位，西貢啊嘛，咁先至問題係問佢 where，跟住咧 where 加字喺後面 where，喂你考喎，where 後面一定要加個即係啲字啊嘛，對列特寫啲字啊嘛，係咪？咁好似係問你啊嘛，咁所以係 where 咩嘢啊？do 跟住咧你，所以係 you，好啦，跟住之後咧做咩動作啊？係分試卷，得啦，拎過嚟，唔係另外嗰份，另外嗰份搭住咗嗰份，係啦。將呢個抄上去，全班睇唔睇到？Go stargazing 頭先解釋咗啦，即係中文意思係咩嘢啊？去做咩嘢啊？觀星係啦。Part three 講到未？Part three 好啦，咁然後第四題啦。I 乜嘢 go stargazing inside Kong，but sometimes I go to the very south of Hong Kong Island。咁即係換言之，佢話咩啊？我係通常去一定永遠都唔去西貢啊。通常去西貢，但係有時我都會去邊度睇觀星啊？佢話係。識唔識 Hong Kong Island 即是港島咯，係啦。You need to go away from the city lights to see stars. The Astro Park is also a great place to go. 你就要遠離啲嘅即係街燈啦，城市啲燈光先觀到星嘅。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太多燈嘅話咧，你望上個天空度都睇唔到嘢啊，睇唔到啦，係咪先啊？OK，好啦，I see，好啦，第五題又係咯，無啦啦問咩啊？我知唔知啊？唔知唔緊要，頭先教咗大家呢個考試嘅技巧，我哋偷睇邊度啊？唔係偷睇隔離位啊嚇。偷睇邊度？下面係啦，OK，好啦，咁就咩嘢咧？呢度啦，佢就啦，The best time to go stargazing is when there's a new moon。好啦，就話啦，最佳賞觀星嘅時候就係 new moon 嘅時候啦，即係新月嘅時候啦。咁嗱，the best time 啊嘛，to go stargazing 啊嘛。咁即係換之，今次呢個問題係問佢咩嘢？一定係同咩有關啊？幾時咯？所以答案係邊個字啊？when 係啦咧，所以我係 when，跟住咧，今次用咩字啊？用 do does 啦，定係用 is 啊？應該係啦。點解知道 is 啊？啱啊，點解知道 is 啊？因為其實睇就得㗎啦。後面有個咩寫到啊？睇唔睇到你哋？呢個叫咩 is 喺度啊？所以啦
when 跟住就係 is，跟住就照抄翻咩嘢啊？The best time to go stargazing。咁即係換言之，基本上你見到其實成句句子接近90%嘅答案都係點樣㗎啦？都係照抄，爭在嘅係個次序你擺得啱咯。When is 咯，明唔明呢條全文？OK。好啦，but some months are particularly good，但係某啲月份係特別好嘅觀星。Really，好啦，第七題到個題又嚟啦，又偷睇下啦喎，偷睇下面講乜嘢嘢？佢話啦，winter months 乜嘢 good？Because the nights are long and they're often clear。咁嚟啦喎，佢就咩嘢咧？通常冬天嘅月份係好㗎。嗱，根據佢嘅問題，根據佢嘅回應，你就可以估到啦。佢梗係想問佢咩嘢啊？問佢同咩有關先？佢就會答你冬天嘅月份。季節知同咩有關？月份咯，係啦，月份有關咯。咁所以答案就要問下啱啊？咩啊？咩 month 應該係 which 冇錯啦，因為佢係想問佢哪些月份、哪個月份係特別好啊嘛？認唔認同啊？大家 OK？咁所以換之，今次咧係 which months 咁又係啦，後面就可以基本上照抄啦。are 跟住咧 good。如果你想寫得完整啲嘅話，你可以直情寫埋 good for 咩嘢啊？嗱，你可以寫埋你唔寫都得，但係如果你想完整啲，可以寫埋 good for 咩嘢啊？根據上問下你係問緊你邊啲月份特別好去做咩嘢啊？啱啱講咗 stargazing 咧，係啦，就係邊啲月份特別係觀星會好啊？咁你要盡量問句嚟嘅喎，所以最後加翻個咩俾我啊？問號係啦，明唔明啊？各位，咁我就回應啦。Winter months are 咩 good because the nights are long and they are often clear。咁通常咧，冬天月份好啲嘅，因為咧夜間嘅時間長啲，同埋通常咧嗰個嘅天都會清啲嘅。咁所以係咩啊？係 sometimes and usually 啊。咁所以就係跟個意思係要 sometimes and usually 好啲。係啦，usually 咯，通常都好啲㗎。好啦，August is a good month too because that's when the beautiful Perseid meteor shower happens，即係流星雨啊係發生啦，and reaches its peak every year. This means there are 乜嘢 shooting stars then 就有機會有呢個嘅流星啦，各位。咁係咩嘢咧？There are 乜嘢 shooting stars then？頭先講咗。好頻密嘅，有呢個流星雨，咁所以就係有呢個好大係啦，係 always and never 定係？always 咯，shooting stars 先就會有啲嘅即係星星啦。有冇到？好啦，跟住再嚟啦喎，呢個 part three 啦。好啦，到 part four。Part 4, you're writing a script for a video on your cooking channel. Complete the interview transcript using the correct form of verbs or phrases from the box。咁咧啦，而家要做嘅就係咩啊？就係填充題啦，就要選擇適當嘅字詞咧去填落去啦。One word or phrase is used twice。全文簡單呢個句子好緊要提示。佢話其中有一個字或者一個片語係用幾多次啊？可以明唔明呢個題目講咩啊？佢話其中有個字或者有個片語可以用幾多次啊？兩次，跟喺度。好啦，審題呢度全部字都識解嘅啦，我相信唯有呢個字 teaspoon，識緊咩叫 teaspoon 啊？各位，茶匙寫得佢啦，冇錯，知幾多茶匙？通常煮嘢食我咪會講咧，糖咧就咩兩茶匙咁嗰啲嘅，係咪先啊？OK，茶匙係啦。好啦，咁後面又嚟啦喎，準備好未？全班 OK，好，再喺度12條題目，4分鐘開始。
喂咗咁遲啊，成日都早遲啲得唔得啊？好想我覺得嗰啲而家做緊份試卷啊， ，Part 4有冇帶啊？嗯，個個男嘅唔得，佢今個月唔得閒上堂。呢個quiz 嗰個 test paper、exam paper，即係上堂做緊嗰份，係啊，Part 4。哦，所以仲係 Ambrose。做晒 Jason。Andy 咧，Bosco、Cherish、Stanley。好啦，咁啊，對啦，睇啦。Welcome to my cooking channel. Today I have a special guest. My friend George is cooking one of my favorite desserts. Dessert 係咩嚟㗎？甜品。咁知咩叫 rice pudding 啊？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rice pudding 飯團唔係喎，係啦，類似嗰啲啦。rice pudding 即係啲類似中文我唔識講喎，即係我俾圖你睇啦，好唔好？即係好似一平嘢咁。一劈嘢，我哋講到好似好唔係好想食喎咁，即刻呢啲叫乜嘢啊？即係飯個片麥片嚟啊！唔係，佢呢張圖都唔夠準。布甸唔係，係咪叫布？哦，唔係，我知啊，中文有個 term 嘅叫做木糠布甸嗰啲啊，大家有冇食過啊？呢啲啊，即係我唔識形容，所以我就唔識講中文咯。
即係西式少少嘅呢個係真係，你明白咁樣嘅，真係咁樣嘅，黏糊住咁樣嘅，呢啲右邊呢啲睇唔睇到？右邊呢啲跟我度西式甜品嚟嘅 ，OK 嚇？唔係佢係用米做嘅，真係嘅，不過係啲甜品做法咯。哦，我知點樣比喻啦，即係芒果糯米飯咧，有冇食過啊？嗰啲感覺嘅東西啊，你明白？OK 我食過呢條好係啦，又甜又喺度，唔中意係咪啊？好鬼怪。Okay, so George, what do we do first? First, we put three 乜嘢 of milk in a pan. Three 三咩奶啊？三 cup 咁 three 嘛，需要加個咩字俾我 ？Cups of milk in a pan. Then we add 乜嘢 sugar and stir it in. Some sugar 加少少糖，同埋唔係少少加一些糖，然後就將佢 stir it in 點解啊？各位 stir 係解作係啦，嚟就睇佢。攪拌，係咁吸嘅你哋攪拌。係唔知咧，咁睇唔係我都係，雖然我都必須承認，我都啱早幾日都病咗，其實啊，我係不過早幾日我係傷風咯，傷風得好緊要咯，我係。唔知我哋學校近排係咁爆。你哋學校有冇人爆流感嗰啲啊？我哋學校而家近排層幾乎都爆晒。係啊，真係好誇張。又爆甲，又爆流感，又爆。咩唔舒服？唔舒服唔會戴口罩嘅佢哋。唔係啊嘛，唔戴口罩喺度。我有戴遠啦，不過我上堂費戴咋，我坐車一定戴啊。佢哋我學校啲人啲雖然戴口罩，但係咳嗰陣時戴喎。OK，都唔係好啦，出都要戴口罩。好啦，第三題啦，乜嘢 sugar do we need？各位問號嚟嘅，所以係 how much 係啦 ，sugar 數唔數到？數唔到冇錯啦。We need 3 tablespoons of sugar. We also need a cup of rice. 乜嘢 a pinch of salt and a pinch of salt 係啦 ，a pinch of salt 即係一咩鹽？我識唔識解中文？即係呢個動作全文，呢個中文叫咩啊？撒鹽，一撒鹽係啦 ，OK。呢度加唔得。And can we use 咩 type of rice? Can we use hello 我哋可唔可以用咩類型嘅米啊 ？Any 係啦，任何類型嘅米啊，可以。Yes, we can. Most people use medium grain rice. 乜嘢 I think short grain rice is also good. But 係啦，我覺得咧都好味㗎呢種米。I usually use boreal rice. 乜嘢 Japanese rice？呢度就識用咩嘢啊？可以。哦，係啦。Wow，乜嘢 lots of different types of rice？係啦 ，there are。照點意思點樣教你哋啊？即係嗰度有係啦。That's true. In the UK 英國嘅時候咧，乜嘢 a special mix of rice just for desserts？喺英國有一種特別嘅米係混合型嘅。There is 係啦。It's called pudding rice. Anyway, next we simmer the mixture of for an hour. OK， 就將佢咧，而家要將佢即係 mix 埋一齊咧，將佢即係隔，即係中文叫咩 ？simmer 即係將佢中文叫做咩？即係而家中文大家 simmer 即係將佢去中文叫咩？即係擺喺度咯，將佢擺喺度就將佢等時間過嘅意思咯 ，simmer，alright？Is that it? Not quite. It needs some flavoring. I like to add 咩嘢 drop of vanilla essence 啊，要落啲即係vanilla 嘅嗰啲嘅即係嗰啲essence 啊，我唔知個中文係咩啦。好啦，咁即係調味咧，就陣間呢個調味啦。好啦 ，add 或者 add 咩 drops 啊？各位應該係 feel 係啦。好啦 ，and 乜嘢或者 add cinnamon powder？呢個係乜嘢 ？teaspoon 係啦。cinnamon 肉桂，大家有冇聽過？肉桂，肉桂係啦，就加咧幾匙，唔係幾一茶匙嘅肉桂粉。There are traditional flavors and I think they taste the best. That's a very easy recipe. 乜嘢 people in this recipe for？第12題咧，又係偷睇下面啦。For 6 people 嘛，所以係慳乜嘢啊？係啦 ，how many 搞掂。But of course, it depends on how big you make your portion sizes. Got it. Thank you, George. 好，最後啦 ，Part 5，各位呢度啦，Part 5。
You are proofreading an article about a visit to your school for the school newspaper. Underline the mistake and write the correct words on the line on the right. Alright，一樣啦。每一條橫線，記住橫線就淨係啊，有錯嘅就而家要做個 proofreading 啦，underline 個 mistake 啦，然後就將正確嘅字咧就寫喺右手邊條線度啦。OK，好嚟啦，呢個位置開始做啦，一共係有9條題目。OK， 4分鐘。Alright, hello, learning about our school. A group of primary school students visited our school at 12 May. 望都知錯啦，日期會唔會用 at 呢個字？應該用咩字全班？On 係啦，跟住日期一定用 on 啫嘛，係咪？On 12th of May to see what a secondary school is really like, we aimed to help the visitor feel more excited。哇，好明顯啦，呢個又係
頭先講咗，我哋而家有個嘅即係嗰啲嘅小學嗰啲嘅導賞團啦，係咪啊？嗰啲鴨仔團啦，咁你話小學嗰啲鴨仔團會唔會淨得一個人嚟㗎？唔會㗎，所以應該加咩字落去啊？S 係啦 ，visitors 認唔認同大家係嘛？唔會一個人啦 ，visitors 咯。好啦 ，about the move from primary to secondary school，你哋上年有冇啊？小六嘅時候有冇去啲中學度做一個所謂嘅即係參觀嗰啲？你哋冇去，你哋有冇去過？有啦，係咪啊？OK，好啦。After 都唔係㗎，睇下邊個學校最中意啲咪揀邊間咯。佢而家好早之前就定咗哦，即係冇得揀嘅都決定咗啦，就。好早之前就已經落盤。OK，好啊。而且對自己有實力界嘅。After they arrived, the principal gave a welcome speech, and then the group went for a tour of the school. 邊個字錯咗 ？And 要轉咗咩字？因為乜嘢 ？W well 嘛 ，well 會唔會用 and 啊？唔會啦，冇錯。During the tour, the group visited a few rooms. Before 11 a.m. and 11:30 a.m., they watched a drama lesson in action in a classroom。呢度又係啦，都應該知道錯啦，各位。第四題答案係你會唔會係 before 11 a.m. and 11:30 a.m. 咁樣㗎？唔會㗎，好奇怪係嘛？有個 and 喺度㗎嘛，所以換之唔係用 before，應該用咩嘢啊？Between 係啦，喺兩個時間之內啊嘛，係咪啊？呢兩個時間之間啊嘛，係咪？但In 11:45 a.m. 一樣啦，頭先講咗又係時間嘅。11:45會唔會用 in 啊？唔用，用咩字定係 at 係啦。At 11:45 a.m. they went to the cookery room， 即係廚房咯，烹飪課室啦。There our students were chopping tomatoes。好啦，嚟啦，呢個位置咧又係串錯字。有啊，番茄點串啊？眾數。係啦。Tomatoes and frying onions to make a pasta sauce. After that, the group watched a class that was doing an experiment on the science laboratory. 科學實驗室邊度做實驗啊 ？In 係啦，唔會 on 咯。At the end of the visit, the principal asked the group, "What's these visit grades?" 唔會用 was 啦，應該咩字啊？唔會用 this， sorry， 唔用 this 啦，應該用咩字啊？點解啊？都數嗎？因為 visit 啊 ，visit 單人眾數啊，所以用咩字啊？唔啊，識分你哋呢個 this 係單數 ，these 係咩嘢啊？唔識喎，喂大鑊，睇睇佢 this 係單數 ，these 先至係咩嘢啊？眾數係啦。好啦 ，the group replied happily, "Yes, there was. We were delighted to see them." 好啦，咁啊，最後啦，會唔會係 there was 啊？問緊你嗰個嘅參觀精唔精彩，吸唔吸引啊嘛？咁所以 yes 咩 was 啊？即係唔係，都唔係 this， 再簡單啲，唔係再簡單啲，即係呢個團好精彩，好吸引啊！所以係咩 was 啊 ？It was 係啦，搞掂。揾到？好，咁啊，呢個試卷又係啦，大家可以就收埋佢咯喎。咁啊，個 reading 咧都有佢啦，遲啲先你哋有時間自己做啦。我上堂就唔同你嘥時間做啦，好唔好？好啦，咁我翻我哋嘅主筆記出嚟完啦。主筆記呢個位置相同大家係揀咗啲題目嚟做嘅，有冇印象啊 ？OK， 好，咁啊呢個做咗啦。好啦，又問下大家有邊啲未做，我哋有邊啲未學嘅。首先呢個位置，我哋開始翻呢作翻呢個先，作句子嘅第一版係咪未做啦？今日當然我哋係咪？好啦，咁我攞翻出嚟第一版第三個嘅生字啦，大家望翻。好，第三組詞語，中文叫做對、負責或者解作為咩嘅原因？即換言之咧，聽住啦各位，同一個英文詞語我哋可以有兩個翻譯嘅，見唔見到？寫一句啦，就叫做 be responsible for。寫佢啦，講一次啊 ，be responsible for 呢個字咧，嗱聽住我講啦，呢個字最常解當然係解乜嘢咧？最常解係解作負
責任，但不過亦都可以有一詞兩用，一詞兩用。有第二個翻譯就係可以解作就係咧作為咩嘅原因啦，即係解釋一個嘅原因啦。咁咧後面係跟咩形態啊？各位，for 啊嘛，for後面係跟咩形態啊？ing 或者名詞，睇唔睇到？好，讀一次呢個字全班 responsible。記住讀音，點解？因為你知道讀音嘅話，你就可以記到佢個串法個串字啦。知唔知道講乜嘢？OK，好啦，咁嚟啦，第一個例句啦。中文，警察係負責維護公共秩序同埋安全。翻譯啦，警察係 police 乜嘢？即係一個字啊？對，係啦，好啦，咁然後啦，咁如果係眾數嘅話，所以個 B 轉做咩字啊？即係個 B 啊，個 B 轉做咩字啊？係啦，跟住咧點讀啊？Responsible for 好啦，維持唔係 hold，K 字 keep 咁就 for 啊嘛，所以轉做 keep 乜嘢啊？Keeping 係啦，咁啊 keeping 咩嘢咧？公眾秩序，英文公眾，大眾市民啲咩啊？P 字頭嘅，唔係 public 係啦，秩序咧識唔識啊？次序識唔識啊？O 字頭 order 係啦，寫低佢啦。原來咧秩序同次序英文裏面咧都係叫 order 嘅，嗱寫低佢啦。The police are responsible for keeping the public order and security。記住啦，public order 就代表公共秩序，security 就代表安全。聽唔聽到？好啦，跟我讀一次啦。The police are responsible for keeping the public order and security。係啦，好啦，第二個翻譯啦，第二個翻譯咧就係解作咧就係作為乜乜的原因啊嘛，係嘛？睇下中文咯喎，農作物失敗嘅原因係氣候不好。好啦，咁啊，我哋個次序咧聽清楚全班，個次序應該寫咗咩先啊？咁係嗱，因為 be responsible for 係解作為咩嘅原因啊嘛，咁所以如果呢個中文第二句之後，你應該寫咗咩先啊？咁係農作物先啦，定係寫咗氣候不好先啊？應該係。氣候不好係作為呢個嘅原因啊嘛，明白？OK，好，英文翻嚟啦。氣候不好，即係天氣唔好。喂，冇偷睇啦，你淨係偷睇。Bad weather 咩嘢啊？單定眾數？單數咯，所以 bad weather is 跟住冇偷睇。is 乜嘢？咪就係呢度咯。is 乜嘢啊？有呢個原因。responsible for 好啦，農作物失收，仲有乜嘢啊？仲有咩啊？識唔識農作物係咩英文？嚇？大聲啲，唔識開估啦。The bad crop 啊，the poor crop，寫佢啦。crop 係解農作物個收穫 ，poor 就表示失敗的，明白？The poor crop。Bad weather is responsible for the poor crop。嗯。
好，跟住第三句啦，今日呢度下面寫一句我哋啊，耗盡啊，唔係未讀呢個喎，就好似啦 ，bad weather is responsible for is responsible for the poor crop。 the poor crop. 好啦，下一句啦，耗盡英文寫佢啦，好簡單嘅啫，就叫做 run out of。嗱，你陣間先讀，你就咁睇字面嘅話咧 ，run out of 係揀乜嘢？你會以為揀乜嘢嘢啊？係啊，跑出去嘛，但係其實呢度唔係嘅跑出去，你記住 run out of 呢樣嘢咧係代表耗盡嘅意思，知唔知道啊？耗盡 ，OK， 好啦，咁睇睇啦，飛機嘅燃料在1小時內會耗盡，哇，大劑啦，OK， 好，翻譯啦，飛機 plane 係嘛 ？airplane，OK， 好啦，will 乜嘢啊？將會耗盡 ，will run out of 咩嘢啊？佢嘅燃料英文係 F 字頭，點串？係啦 ，fuel 1個小時之內，我哋通常唔用 one 嘅，用 in 咩 hour，in an hour 係啦，寫得3字啦，通常都係用 in an hour 嘅我哋。The aircraft will run out of fuel in an hour。學3字啦，飛機我哋唔一定用plane 嘅，知唔知道啊？我哋可以用 aircraft 呢個字嘅，喺度 aircraft will run out of fuel in an hour。同埋記住啦，呢個我之前上堂教過我哋啦，係咪啊？小時係讀咩㗎？我哋 hour 㗎嘛，所以前面用 an 啊 ，an 係啦，記唔記到啊？好，今日我哋繼續操卷全班。得未 ？OK， 好，繼續操卷啦，各位幫我 check 睇下做咗未，我哋好唔好？筆記去到如果做咗，你同我講聲喎。15頁做咗未？嚇？做咗有冇答題先？16頁咧？嚇？未，咁而家做可以吧16未啊嘛，係咪啊？哇我喎，未啊嘛。好，咁開始做啦，呢個位置3分鐘，超簡單啦，開始。16啊，16。到晒係嘛？嗱，我哋嘅目標攞滿分喎，各位呢個位置好唔好？OK，好，第一題啦。答案得，知唔知咩係 United Kingdom 啊？各位，唔知喎，反正我知道佢係一個特別嘅一個嘢，所以要你哋識唔識全班？應該係咩王國？知咩國家呢個係？美國英國，記住 UK 係英國 ，US 先係美國。英國其實係咧 consist of 包括
包括咩啊？包括咗 Scotland 係乜嘢？England 係乜嘢？英格蘭 Scotland 咧，蘇格蘭，跟住咧，識唔識啊？你哋倫敦島 Wales 係乜嘢啊？威爾斯 Northern Ireland 北愛爾蘭。好啦，寫得埋佢啦。United Kingdom 係英國 ，United States 係美國。考試嘅時候點樣記？記住全班。考試嘅時候，如果見到逢親係 United 乜 United 乜咧，前面真係跟 the 噶啦。聽唔聽到？英國嘅國名。唔係，就 United Kingdom 咯，唔短啊。好，第二題啦。We celebrated Grandma's birthday at 乜嘢 American restaurant last week？唔啱。我哋有冇指定先呢度？第一次出現啫嘛，所以係 at 乜嘢啊 ？and 係啦，點樣用 and 啊？因為 America 係啦 ，OK 美國餐廳啦。第三題啦 ，Mr. John Lee Ka-chiu is 咩 Chief Executive of Hong Kong？估唔估到啊？得，因為點解啊？因為講嘅係行政長官得幾多個啊？一個係啦，寫得中文 Chief Executive 寫得佢係行政長官。好，第四題啦。The Central Police Station is 乜嘢 government building？中環警局係一個政府大廈 ，is a government building。I like going swimming or 乜嘢 summer lawn or 交叉，點解唔使用？知唔知道？因為呢度咧，佢有冇講話係一，即係佢有冇話指定邊個夏天啊？冇，係啦，係啦。第六題，My cousin Kenny went to 乜嘢 international school？A 定 N？N 係因為 in 啊嘛，係咪？好，第七題啦。She ordered 講咗添。She ordered 咩 cup of tea 啊？cup of tea，but 乜嘢嘢啊 ？The tea 係啦。第八題啦。He likes 咩 eggs so much that he eats at least one every day。佢好中意食咩啊？蛋啊嘛。咁蛋呢度係一個咩嚟㗎？眾數係一個類別，類別就即是會知唔使加係啦，唔使加 and 就係一個眾數。第九題教過大家啦。I want to learn European language, but I can't decide which one。我想學歐洲嘅語文，但我未決定好學邊一個。究竟係邊個字？R 定 N？ 點解 N？You 你哋咧用咩啊？R 定 N？ 點解 R 又？你咧？記唔記得教過大家點樣分？點樣分？邊個音係乜嘢？我教過啦，肯定教過啦。唔係淨記 A L U 嘅喎。我上次唔係教咗你哋點樣記啦咩？有冇教過啊？唔係你哋班咩？唔好扮嘢喎。兩個發音字連埋一齊，根本我係讀咗嘅。串開。冇教過咩？我記得我有教過嘅喎。兩個。喂呢度咯，喂，上次咪教過咯。有咩？讀音，如果係讀 U 嘅字母音，仲用乜嘢啊？唔係，望下左邊啦。讀 U 呢個字母音，我哋用乜嘢 ？R 定 N？ 啊，如果係 under 讀 N 呢個音，就用乜嘢 ？N 啊嘛。咁而家讀一次呢個字，歐洲點讀啊？呢個字 European 啊嘛，咁知係咩啊？應該 R 定 N 啊？係啦，寫得佢係全班，記住啦。European 係字母 U 音啊，你咁樣記咪完全班同學。總之你讀出口嗰下，係讀 U 呢個音 ，U 呢個音就一定用 R 噶啦。咁我唔識咁。冇計啦，估下啦，唯有得唔得？正常嚟講，兩個發音字拼喺一齊，即係黐喺一齊，嗰度講係有發音。唔係㗎，你見得多你就知點樣讀㗎啦啲字，所以你要認識多啲咧，就知道呢個係讀 U 咯，知唔知啊？好啦，第十題咧咁 ，It is 乜嘢honour to be the guest speaker at a graduation ceremony？ 呢個字係點讀啊？各位 R 唔啱，HONOUR 點讀啊？啱讀咗次咯已經。你哋認識點讀啊？係 honour 啊嘛，咁 honour 知唔知咩音啊讀
O 係啦，即係 O 咯，咁先用 A 定 N 啦，N 係啦，寫低佢啦。Honour 榮幸啊，寫低佢啦，係 O 音嚟嘅，個 H 係唔發音嘅，聽唔聽明全班？好，咁呢個又做咗啦。好啦，咁然後下一個啦喎，又問下啦，17頁做咗未？未，而家做。聽唔到？哦，好啦，幫大家 how many 同 how much 點分啊？請問寫佢 how many 係可數的 ，how much 係不可數的。例如咩係數唔到啊？全班寫低佢啊，一齊寫低。例如頭髮數唔數到，水數唔數到，食物數唔數到，最關鍵對你哋嚟講最影響嘅咩咧？功課數唔數到啊？數到。點解數唔到啊？因為多到爆炸。係啦，多到數唔到，所以 homework 都係點樣㗎？數唔到，係啦。OK，好，開始做。啲老師都知道功課多到爆炸啦。開始做。考試啲。可以。到晒未？Bosco 到晒未？好啦，對咯喎，各位，一人讀一題啊。第一句 Ambrose。How many words words he 喂，睇自己本嘢都唔使望住我本嘢㗎。How many words words should we write for the competition？係啦，即係咧，我哋咧呢個比賽咧要寫幾多個字啊？咁一樣啊，好簡單啫，全文簡單，因為 words 係有 s 㗎嘛，咁唔使諗㗎啦，考試就 s 嗰個答案係填咩落去啊 ？How many？好啦，第二題啊 ，cherish。Fizzy Cola Ginny 係啦，即係問你喺 Ginny 嘅生日會嗰度咧飲咗幾多嘅乜嘢啊？係啦，咁第三題係 Bosco Wetland，知唔知 Wetland Park 㗎？濕地公園寫緊佢啦，即係話咧，你濕地公園嗰度見到有幾多隻嘅雀鳥啊？濕地公園，大家有冇去過濕地公園啊？咩嚟？識唔識啊？濕地公園我似去過香港。唔知咩濕地公園？反正就係有濕地啲嘢咯，濕嘅，濕靚靚嘅。唔該晒，一堆水。唔該晒。
好啦，再嚟啦，第4條啊，咁到 Stanley。sponge cake，即係呢個字讀好啲喎，麵粉識唔識讀啊？識唔識讀麵粉啊？你哋？flour 同花一樣讀，你記住，同花一樣讀。花點算？花點算都唔識，FL 咩啊？OWER 寫佢啦。How much flour do I need to make a sponge cake？sponge cake 即是咩啊？海綿蛋糕寫佢啦。麵粉咁多啲一個咁嘅量。係咁樣拼音學。好，第5題 Candy。係啦，How many movies have you seen this year？今年睇咗幾套戲咯？好，第6題啦，到 Jason。第5題。6。much 係啦，點解 much 又唔用 many 啊？因為 fruit 冇 s。係啦，因為 fruit 冇 s 嘅仔。好，第7題到翻 Ambrose。How many cigarettes cigarettes did you Johnny smoke before the feast？係啊 quit 乜嘢啊？冇啦。係喎，冇啦喎。好啦，呢個字咧佢 cigarette 解作香煙。做咩真係 smoke 啊？嚇？點解唔咩啊？做咩香煙唔係 smoking？做咩香煙唔係 smoking？smoking 係吸煙㗎咯。咪你問多次。佢嗰個 cigarette 係個支煙 ，smoke 係講個動作，明白？即係話佢咧戒煙之前佢食咗幾多支煙，係啦，明白？好，第8條啦，到 Stanley。係啦，第9題 cherish soup pot，知咩叫 soup 同埋 pot 啊？唔係 soup 係湯，牛肉湯。唔係牛，唔關牛肉事嘅，寫一句 soup 係湯 ，pot 係個煲，寫一句啦。soup 係湯 ，pot 係個煲。好，最後 Bosco。係啦，即係問呢棟大廈裏面有幾多層樓？係啦。好，再嚟啦。Page 18做咗未？應該未做。OK，呢個叫做咩？今次完整句子去發問，睇唔睇明大家？OK，好，呢度嚟啦，5分鐘開始。我去開嚟，你做住先。Eric 上解答我咩包？反正佢將佢遮同遮都差唔多。
做，可以問下，好晒。好啦，可以未？OK，好嚟啦，第二條 Stanley 先啦。係啦，OK，好，寫答案啦，全班睇下攞支紅筆出嚟對答案睇下啱唔啱啦。How many pencil cases are there on the table？清唔清晰睇睇你？睇到嘛？OK，好，跟住第三題啦，到 Candy，唔係 on，fridge 衰解，雪櫃寫一個全班。Carrot juice 嘅意思係識唔識啊？蘿蔔汁係啦，蘿蔔汁好難飲喎。好，第四題啦，到Jason。How many in the shop？爭啲嘢喎，你望下上面嘅例句，全部做啲例句都係有啲咩喺度㗎？啊 there shop in shop 爭個字 the shop。 in the shop 係啦。點解用知唔知道咩咪意思啊？因為係真相。咩啊？中數眾數係啦 ，pianos。好，第五題到 Bosco。barbecue sites 又爭咁啲嘢。
country 係啦，知唔知 country park 㗎？郊野公園有幾多個嘅 barbecue sites？即係咁嘅 barbecue sites 啊，大家係啦，燒烤都唔係爐啊，直情係燒烤咩啊？場啊，係啦 sites。好，第六題啦 church 大聲啲，係啦，相解係啦，冇錯。好，第七題 Ambrose How many sweets are there in the bas basket? basket 係啦，知唔知咩叫 basket？ basket 我即係籃球 basket 個籃啫，籃咯，就咁就個籃寫咗佢啦，係啦，籃。好，第八題去翻 Candy。Lemonade 係啦，識唔識叫咩係 lemonade 啊？檸檬水啊！好，大家睇 Candy，大聲啲，大聲啲。How much time？唔啱啦，今次呢題係有啲難嘅，真係我哋吓 spend 係動詞嚟嘅，先嗱咁樣我中文提你哋啦，中文係話你花咗幾多時間睇戲，同上面有啲唔同㗎。 How much time 爭個字咩 you？ are you 唔係啊 do 跟住咧 spend 唔係 in on， 記住 spend 你講 on 嘅 spend on 乜嘢嘢 ？watching films 係啦。記住啊！呢、個特別少少全文記住，呢、個係咧用加 do，因為呢個唔係問你嗰度有幾多啦。如果問你嗰度有幾多，就用翻 is there are there 啦，係咪啊？OK，咁就係問你有冇做呢個動作啊嘛，所以係 do 嘅，知唔知啊？好啦，第十題咧，到 Jason many babies baby are there in hospital in 有間個字 in the hospital? 係啦，咩個 hospital 醫院係啦。好，最後一題 Bosco restaurants in these streets，讀好啲啊 streets。先問你呢條街有幾多嘅餐廳？係啦。好，下一個課題，請問大家今次考試考唔考形容詞嘅比較級別同埋最高級別？GER 同埋 most 嗰啲考唔考？呢邊咧唔考啊？哦，咁即係嘥咗啦，入咗落去之後。咁啊，廿二廿三咯，廿二廿三做咗未？未做係咪？應該做到。嚇做咗啦？講大話係咪？講大話罰企。有冇做 Ambrose？ I don't want to do 啊。14題目，4分鐘之內開始。要第一題第一版未？第二版寫嗯？第二版寫唔係寫嘢，廿二廿三嘢一齊做嘅，廿三係嗰啲 M 即係選擇題嚟㗎嘛。剛才嗰啲係
事唔關我事，唔好放屁。知邊個係 Albert？喂，hello，知邊個係 Albert Einstein 啊？愛因斯坦有冇聽過啊？Albert Einstein，愛因斯坦係咩都唔知？你唔係啊話仔，由細學到大啲嚇？你哋話咧？愛因斯坦喎、唔識真係。係咯，電燈膽嗰個 Albert Einstein 喎，唔係話你有個攝影鑊喎。我話嗰種同我講話愛因斯坦係搶人嘅。好啦，嚟啦，全班寫低佢先呢個位置。愛因斯坦，愛因斯坦係全球我相信都算係其中一個最成功嘅科學家啦，係咪？咁佢最著名嘅發明就係咩嘢啊？電燈泡。電燈泡冇錯啦。好啦，咁嚟到喎呢一個練習裏面咧，特別注意咩咧？寫低佢全班，你哋咧，我唔知考唔考，但我都想問定大家，你哋中一上學期考唔考 present perfect？包考嘅。包考啊！你哋咧考，你哋知唔知？唔知，記唔記得咩係 present perfect？present perfect 咩嚟嘅？錯。PP 反正我知道，中學我唔知佢用咩。現在完成式寫低佢啦。個結構係乜嘢？我哋小學嗰陣結構係乜嘢 ？has 加個 PP 寫低佢全班。嗱，寫低晒佢同學下，陣檢查筆記。現在完成式 has 加個 PP， 代表住咩咧？代表住嗰個動作完成咗，對而家係點樣㗎？已經我知完成咗，但係對而家係有意義嘅。有唔係叫意義，係有唔記得晒咯。影響係啦，即使一個以前做咗嘅事情，但係對而家有影響，我哋就要用現在完成式，明唔明白呢個意思？咁先至可以分辨到佢同過去式嘅分別㗎嘛，係咪？嗱，大家都係過去嘅事情，過去咗㗎啦，做咗㗎啦。但不過過去咗對而家有影響咧，就用現在完成式啦。對而家冇影響咧，就用最普通嘅 simple past，明唔明白大家？好啦，最後啲學嘅嘢全部係都我哋要係最初階。好啦，嚟啦，第一個位置 Albert Einstein。好啦，第一個例句 A 俾大家啦 ，was travelling around the universities in a car giving lectures on his theory of relativity。就睇佢啦，theory of relativity 係相對論，大家有冇聽過？好難啦，當然係咪啊 ？E 等於 MC square， 你哋唔識係絕對正常嘅。印象中好似中學係唔教啦，去到大學先。如果你大學仲讀緊，你就會有機會學咯。相對論好誇張嘅，相對論係好難嘅，唔識嘅正常嘅。好啦 ，one day 有一日啦，while he on the way to a university, his driver said to him。好啦，嚟啦，當有一日佢去緊大學嘅時候，he 咩嘢啊？答案揀邊個？全班。He driving， 你英文會唔會怎 he driving 啊？唔會嘅，揀邊個？全班。第二題。He has been on the way to a university， 都唔啱。C 當晒佢啦。He 乜嘢啊 ？Was 係啦，知唔知個 was on the way 啊？佢喺去緊大學嘅途中，寫低佢啦。On the way 係解作在途中，就得嗰啲在途中。好啦，咁個司機就同佢講啦 ，Dr. Einstein 嗱，阿博士啊 ，I 乜嘢 your lecture 30 times 嗱，我已經孭咗你嗰個嘅演講30次啦，我聽咗或者我聽過30次啊嘛，嗱你諗下啦，聽過30次，即係直到而家都係點樣㗎？都係有印象㗎嘛，係咪先？所以呢題就真係用咩啦？即刻就 PP 啦，所以答案係 I have
heard 係啦，答案係 B。同埋寫低個嘅記住個方法，全班我教你哋記，其實好容易諗。30 times 頭先講咗，30 times 係次數啊嘛。嗱，你咁樣記全班，你考試嘅時候，如果見到條題目係同次數有關嘅話，你就記得嗰條題目一定係用乜嘢㗎？PP 寫低個關聯，寫低個關聯。總言之，你見到係同次數有關嗰條題目，就一定用 PP 啦。知唔知道？好啦 ，I made it by heart and I'm sure I can give it myself。個司機就話啦，喂，我已經用心咩啊？用心，即係第四題啊，答案揀邊個啊？第四題喎，A、B、C。A。嗱，首先 Ambrose 你唔好亂撞，你望下先，會唔會就咁無厘啦間有個字一個字 known 先？因為如果你用得 known 嘅話，你起碼前面有個咩字俾我，你唔好亂撞啊嚇！如果用得 known 一定有個咩字先？唔係過去咁簡單啊 ！known 係邊個形態啊？PP 嘛，咁你會唔會就無啦啦就咁 I known it 啊？因為如果你要點都有個字喺前面啦，係咪？好啦，咁呢條題目啦，第一次係我 have memorized 啊，定 I understood it by heart and I'm sure I can give for myself。B 定 C 應該係B， 點解？就係一個中文，因為佢係記低咗、記下來嘅全班中文。我明記下來啊嘛，都有一句啦。咁換言之，對而家都係點？到而家都係點樣㗎？記得咯。嗱，我再提一次啦。總言之，係直到而家都仲成真嘅嘢，就要點樣啊 ？PP 啦，明唔明白呢個意思？大家係啊，知道而家都成真，對而家都有影響咯，啱啊，一樣概念啫嘛。即係到而家都係啊，到而家都係有影響，到而家都係有關聯啊，明白？好啦 ，all right， 好啦，咩 you a chance？said Einstein， 第五題啦。好啊，我而家就俾個機會你，所以答案係 I will A give you a chance。對話嚟㗎嘛，通常對話裏面都係用咩㗎？現在式或者未來式，冇錯啦。OK， 好啦 ，said Einstein。since 寫第六題全班 since 係因為呢度嘅因為啊嚇，mark 低佢。因為 since I 乜嘢 to the university where I'm giving my next lecture and nobody knows me there。因為咧我係乜嘢去而家嚟嘅呢間大學啊，冇人識我嘅。咁點解冇人識我啊？因為係我從來冇，唔係佢唔會去，從來冇去過。所以答案係嗱，呢題就真係一定要 C 啦。呢題好明顯要 C 啦，點解啊？諗多次啊，因為佢係話我從來都冇去過，咁即係直到而家都點樣㗎？第一次。即係直到而家都係未去過咯。咁之後對而家係咪有影響啊？對而家係咪有關聯啊？其實對而家有關聯係咪？所以就 I have never been 咯，明白？好啦 ，and nobody knows me there。好啦 ，we 乜嘢 identities and you give the lecture。好啦，第七題係咩嘢啊 ？we 我哋可以咩身份啊？寫低佢身份。第七題，我哋可以咩身份啊？應該係話嚇唔識？咦，原來夠鐘啦喎！我都冇留意到時間添，係咪夠鐘啊？啱咗好耐。我冇留意到你唔提我嘅，就話我哋可以咩身份啊？各位交換身份咯，所以係會咩啊 ？Can switch 係啦。咁我停喺度先，我都唔知原來夠鐘，唔好意思啊。啱咯，你開始做呢個嗰時，點解仲係係咩？我真係唔知喎，你哋冇提我。算啦，嗱，我哋停喺呢題先，今日好唔好？全班，你哋下次提翻我喎。嗱，停喺呢度好唔好？下次提翻我翻嚟對埋落去好唔好 ？OK， 好，咁下星期見各位。咁我 Eric， 咁我哋好忙。咩意思啊？